喺香港住宅嘅租金越嚟越貴，不如租酒店仲划算。今日帶大家睇6間月租酒店，睇到最後你就知道維港海景房都可以好平。第一站我哋去沙田嘅麗豪酒店，喺咁多間酒店當中，只有佢提供共享廚房，就算房間冇得煮食都唔怕餓親啦。我今日睇呢間係23平嘅套房，房間裏邊已經配備晒煮食嘅電器，仲可以望到好開揚嘅城門河景。月租都只係20,700蚊。第二間係位於城門嘅帝日酒店，呢度有穿梭巴士去到地鐵站，周邊亦都有商場，生活配套齊全。而酒店大堂仲係2層高，夠晒氣派，再加埋呢個空中無邊際泳池，住酒店都好有度假 feel。呢一間21平嘅雙床房，7月份只係19,200蚊咋，2個人夾租就夠划算啦。沙田區仲有一間高質嘅酒店，好多網友力推嘅就係呢間帝都酒店。酒店有出入口經天橋就可以去到新城市廣場，衣食住行都超方便，而且打風落雨都唔使怕。酒店嘅裝修亦都係好高級，侍應嘅服務都非常之 nice。不過唯一嘅缺點就係貴，呢一間320尺嘅套房月租要33,480蚊，真係仲貴過啲九龍海景房㗎。而家就去紅磡睇下啲望維多利亞港嘅海景要幾多錢。呢一間海逸君綽酒店一落樓就係海濱長廊，非常之 chill，而且步行3分鐘就可以去到黃埔站，周邊有大型嘅購物商場，生活都超方便。呢一間280尺嘅海景房只係22,700蚊。咁你會揀沙田高質酒店定係九龍臨海酒店呢？我哋睇埋另外2間酒店再決定。呢一間係位於紅磡站嘅都會海逸酒店，正就喺商場上蓋，仲有天橋可以去到紅磡地鐵站，直行呢就去到理工大學啦。呢一間250尺房間唔算大，但係勝在方便同埋平，只需要19,000蚊。如果係2個人合租的話呢，最後呢一間可以話係首選。呢度有穿梭巴士去到尖沙咀。喺咁多間酒店當中，只有海運軒呢度嘅房間係設有洗衣機，啲窗係可以打開，好有住家 feel。睇完晒呢6間酒店，如果俾你揀，你會揀住酒店定係住翻私人住宅呢？留言區分享一下你嘅睇法。